我叫古仔，我叫古仔，兩個幾月大？食飯冇先，食。係啦，好多口水。Hello 啊，同人哋 say hello 先啦。Hello，係啊。親愛嘅咕咕豬，4月嘅尾巴就係你嘅生日，今年你14歲啦。你係一隻由台灣嚟到我生命入邊美麗嘅小靈魂。仲記得第一次見到你，你仲係好細隻，帶住一種天生嘅信任同寧靜，搭住飛機環越大海嚟到香港，用一種無聲嘅方式，溫柔而堅定咁樣改變咗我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已經陪你慶祝咗12個生日。但係你都陪咗我度過咗我人生入邊13個生日，嚟緊4月尾就係我陪你慶祝你嘅第13個生日。你係一隻好特別嘅狗仔，雖然以前我都有養過其他嘅狗狗，但我同你嘅連結係深厚到無法言喻。你一隻好善良、好善良嘅窩窩。我從來都冇聽過你呼過一聲，唔好話去咬人。你從來都唔會去傷害任何一個人，甚至乎係其他狗仔，因為你嘅天性就係咁溫柔同咁慈悲。所有接觸過你嘅人都會被你融化，就算係唔識你嘅人都好快會被你打動，因為你真係好療癒，好溫柔，好懂事，你成個氣場、成個 energy 都係充滿住愛。我哋一齊經歷過好多大大小小唔同嘅事。你曾經接受過訪問，上過電視，拍過短片，甚至乎登上過外國雜誌嘅封面。我同你一齊留下咗好多美麗嘅回憶。你都帶到畀我好多難忘嘅片段，呢一幕幕嘅回憶都深深刻咗喺我個心入邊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唔係一隻平凡嘅狗仔，你係一個靈魂嘅巨人，藏身於喺你呢個溫柔嘅軀殼入邊。你曾經經歷 IVDD 第5級嘅挑戰。嗰次係一場接近死亡嘅風暴，係一次生命嘅考驗，亦都係我同你一齊打過嘅一場硬仗。就連當你患上 IVDD， 經歷無法承受嘅痛，你都會盡量忍住，直至去到最後一刻。當你見到我緊張，你會望住我，好似想安慰我咁，同我講唔緊要，唔使擔心。你就係一個咁善良嘅靈魂。咁多好味嘅芒芒你都唔食，我都好想食啊！我都好想食啊！應該好味㗎係咪啊？呢個魚南瓜，係咪？仲有雞肉，仲有雞肉，一個雞肉好嗎？哇！食晒未啊？仲有冇啊？手術過後，你嘅後腳完全癱瘓，行唔到路，去唔到廁所。醫生同我講話，你可能永遠都企唔返起身。但係因為你拒絕放棄，我就陪你一齊去堅持，每日去為你按摩、復健、息光治療。咁誇張㗎？佢真係知道用盡所有嘅辦法要硬上去咯，係。唔係呢塊板係俾細細隻頭嘅，唔係俾佢咁長嘅。太長個頭。係啊，佢。但係呢好誇張咯！我冇幫佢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係扶住佢咋，我冇幫佢。佢自己揾方法嘅佢啊，係。哎呀，咩人嚟㗎？真係好笑，成隻狗都冇得講，我見到佢幾緊張，你幾緊張你拎走佢塊嘢。但係咧，你俾多5分鐘，我知你辛苦。唔得啦！啲豬好慢啊，慢咗。
你合腳咧，咁咪游眼水嘅，hello 係啊。右腳咧，阿估你右腳向邊啊？右邊嗰隻咧？我點知啊？我唔知㗎，你好煩啊！右腳喺邊啊？請問？啲力咧，俾啲力我睇，姑姑。左腳好好多啦，流懶啦開始而家，開始攰啦。即係都係隻腳唔夠力。啊 OK， 終於見到佢喐幾下啦。佢越嚟越輕鬆嘅，我覺得。佢係啦，佢開始知道唔會浸死㗎啦，係。開始知道唔會浸死。你有冇咁enjoy先啊？我想問下。用腳來，係啦 ，good boy。係啦，一下一下。你。係啦，俾多少少力咧，冇事嘅。喺水度用力，其實佢哋唔係好覺嘅啫。有 feel 咩？我拉佢嘛，我倒拉佢嘅，倒拉。唔係左邊 left turn left， 唔該 left 係啦。右腳咧 take， 哦 good， 叻仔 good。係我倒拉佢，我見到倒拉。直到有一日，你嘅後腳突然間喺我手入邊輕輕咁樣掗咗一掗，你好似話俾我聽，我會努力，我會返嚟。之後你行返路，識得自己去廁所，你一步一步行返屬於去你自己嘅地方。你真係好叻，好堅強。我成日都話你唔係一隻窩窩，你係我靈魂嘅老師，你係我心入邊嘅小巨人。之後嘅2至3年，我每個禮拜都會同你去針灸，都會陪你做好多唔同形式嘅復健。我每一日都會同你按摩你嘅腳板，刺激你腳板底嘅神經線。我會同你做艾療，我會同你做 Reiki， 我會同你做色光治療，我會唱烏卒卒俾你聽，我會叫你加油。之後你慢慢咁樣康復，跟住我就帶你嚟咗英國啦。Hello， good day。Hi， good day。You okay? Hey, Gugu. Is mommy? Oh, thank you for taking care of him. 而家嚟到依度，我哋一齊行過大草地、海灘、大自然。你陪我適應新生活，而我只係想俾你一個更加自在嘅晚年。即使嚟到 Scotland 唔夠1個月，你又要面對另外一場大手術，因為你口入邊有腫瘤，所以你剝咗18隻牙，做咗切片，但係你仍然去到而家都係活得好快樂，一樣都係好餵食，咁有生命力。死都唔肯落水呢條友，你唔熱咩？佢死都唔肯落水呢條友，掟咗佢落去，佢爬返上嚟。呢度好淺水啫嘛，等佢浸一浸腳啫嘛，諗住係咩啊？哥哥，你睇人哋隻狗仔幾叻，你睇你幾厭世。哥哥，哥哥豬，返屋企啦好冇啊？行咗好耐啦，返屋企啦我哋。凍冰冰嘅優格，不如溶咗佢先食啦，好唔好啊？而家未咁快食啦，而家食唔到。哥哥，係咪知道呢個你有得食㗎？你知道呢個係貨你嘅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做咩咁緊張？等一陣。哇，凍冰冰嘅喎，係咪要溶咗佢先㗎？可能要溶咗佢先食到喎，係咪啊？佢唔好落水啊！
天氣好好啊，係咪啊，哥哥？仲未見紅葉嘅。傑仔，傑仔。小朋友喺度做咩先？係咪催我啊？點啊？咩事啊？我整埋啲嘢先好冇？等多陣，等多陣，乖。等多陣。等我啊！哎呀！我真係好感恩，非常感恩，無比感恩。咕咕豬，你仍然喺我身邊，日日陪我迎接朝夕。古仔，你教識咗我咩係無條件嘅愛，你教識咗我點樣去照顧、去溫柔、去成全。你用你嘅一生愛住我，而我無論你可以陪到我行幾遠，我都會用我嘅餘生好好咁樣去愛你，直到最後。多謝你，讓我成為更加溫柔、更加完整嘅自己。生日快樂，咕咕豬！願你每一日都快樂。你係我最珍貴嘅靈魂旅伴，希望你喺呢個世界嘅每一日，你都係知道你係被深深咁樣愛住。喺我做咗呢個平台唔夠1年嘅時間，認識到好多朋友，佢哋都好愛錫古仔，而你哋對佢嘅關心同埋愛，會化成各種唔同嘅能量嚟到古仔身邊。古仔感受到每一個人嘅關心。好多謝你哋令到佢嘅生命更加豐盛，更加充滿愛。